好啦，咁你除咗用 cycle 畫之外咧，呢、個叫 entropy level diagram， 佢咧而家問嘅形式咧，就唔會限制你用咩方法去計條數嘅。咁以前其實我哋都會學多種方法叫 entropy level diagram。咁而家咧就唔會攞嚟問你計數，不過叫你識畫。咁嗰個畫法係咩咧？首先咧，我哋要識個 y-axis。y-axis 咧就係嗰個所謂嘅 entropy change delta H。OK。咁咧嗱，有少少難搞嘅，個難搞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我 entropy level diagram 咧就係佢本身咧有個 reactant， 我 for example 而家個 reactant 喺呢個 level， 你唔一定要係零嘅，某一個位置啦。佢講個 reactant 佢本身係咩咧？我哋而家想揾combustion enthalpy 啊嘛，係咪？咁你咪照寫翻 steric acid 啦 ，C18H36O2。如果佢 react with oxygen 嘅話咧，咁我寫埋啦條 balance equation 啦 ，suppose 你都係咁寫噶啦。咁呢個sorry， 我唔應該個箭咗喺度。咁嗰個 enthalpy change 就係咁樣。咁你透過計算，你就知道佢係-11344個 kilojoule per mole 噶嘛。咁即係話負數咧喺 enthalpy level diagram 嚟講，個箭嘴就會向下嘅。咁啊，跟住佢嚟到呢一個 level 啦，咁佢咧就會變咗做18個 CO2 啦。另外咧就再加18個 water 咁樣啦。OK， 咁呢個數咧就-11344咁樣。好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根據翻個 cycle 嘅畫法係咩咧？就係、我哋要 show 埋佢燒變咗做element， 由個 element 去 prove 翻究竟個 enthalpy change 係幾多噶嘛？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你知道佢做 reaction 係會放 energy 嘅，即係做 CO2 同埋做 water， 呢個係個 final product。咁即係話，我伸長啲呢個 delta H 啊，我可以喺呢度畫條線。呢度畫條線係講咩咧？由佢嘅 element 做出嚟18個 carbon， 再加18個 hydrogen， 再加27個 O2。呢個做晒變咗做18個 CO2 同埋18個 water。咁你又係做到條數啦，係咪？呢個係-18乘以394，再加-18乘以-286啦。唔應該兩個負，即係再加18乘以-286咁樣啦。呢個咁樣，呢個負，係好肉酸就寫得，寫好啲先。18個乘以-394，再乘以18個乘以-286，因為你出18個 CO2 同埋18個 H2O。咁所以呢個 value 咧就應該係-12240嘅。咁你咪會高啲咯，因為高啲跌落低啲，你先會負得呢個數多過呢個數噶嘛，係咪？咁另外佢頭先條題目講咗話，如果我做呢一隻 steric acid 啦，就係呢個係-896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個 enthalpy level diagram。咁當然啦，你 suppose 呢個數咧，你係未知嘅，係因為你由呢一個數同呢個數之間嘅差別就可以計到呢個數啦。咁所以你就可以用一個 enthalpy level diagram 去計數嘅。不過我講過啦，呢啲 A level 嘢啦 ，DSE 人唔需要求你畫個 diagram 嚟計條數，不過你要識畫咯。你根據翻頭先個 data 嚟畫翻呢個 diagram 啦。咁當然啦，其實咧你要寫翻啲 state 啦，咁因為我漏咗啦，呢個 liquid 啦，呢個 gas 啦，呢個 gas 啦，呢個 gas 啦。因為逢親講 enthalpy change 咧，都係要寫 physical state。呢個就係 enthalpy level diagrams 嘅畫法。好啦，咁我剩低啲時間我唔做 glucose 啦，你試下做下啦。好啦，咁我哋又再睇多一個例子啦。個例子係咩咧？就係而家留心啊，俾 data、俾 combustion 你、俾 formation 你，兩隻都有。第一個細題問你 involve halogenation， 呢度咧其實漏咗嘅係 halogenation of propene 啊，應該
嗱，希望冇記錯啦嚇。Halogenation of propene。好啦，咁你點樣計法咧條數？咁又係啦，我哋咧首先去諗 halogenation of propene 嗰條式係乜嘢？propene 咧本身咧就 C3H6 嘅 gas 啦，三個 C 嘅 gas 啦。而家咧你做 halogenation 咧，即係加 H2 落去啦。如果你記得 organic chem part 2學咗嘅，咁佢會變咗做咩咧？變翻做 alkane 啦 ，alkane 變做 alkane 嘅方法啦嚇，propane。呢個 delta H 咧就係我哋要揾嗰個啦。跟住做啲乜嘢咧？就係而家睇個 data，佢俾你啦 ，combustion enthalpy 嚟嘅。嗰個第一個 step 就係我哋想揾嗰個 delta H 咧，就係寫喺呢一度啦。咁第二個 step 咧就係下低呢橛嘢係寫乜嘢咧？如果嗰條題目係俾 combustion 你，即係佢係會變咗做 CO2。另外咧 water。咁你砌翻 balance 佢啦，3個 C 咧，咁即係有3個 CO2 啦，8個 H 咧，即係會有4個 H2O 產生咯，咁樣啦。第三個 step 做乜嘢咧？就係撚翻啲箭嘴，因為佢係 combustion 嚟㗎，你燒呢嚿嘢會出 CO2 同 water， 而燒 propene 咧係-2085嘅，咁你咪寫-2058喺呢度啦。燒 H2 咧都有俾你嘅，因為所謂嘅 formation of water 其實咪即係 combustion of hydrogen 啊，定義唔同，但係數值一樣嘅，所以呢個咧就係-285.8啦。另外燒一個 propane 咧-2220。所以你又用翻頭先嗰個諗法，呢度係中心點，順時針加埋，等於反時針。咁我又炒咗佢啦，唔好寫喺度啦。即係話 delta H 如果佢加-220，就會等於-2058，再加括弧-285.8。所以個 delta H 咧等於單位 kilojoules per mole。呢個畫箭嘴第3個 step 啦，第4個 step 咧就計數啦。好啦，講埋咧第 part B 啦，即係下低啦嚇。揾 envelope change of conversion of cyclopropane to propene。咁又係啦，你首先寫翻條式先啦。你要揾嗰個 envelope change 就係 cyclopropane to propene。cyclopropane 咧即係呢嚿嘢 C cyclic compound。propane 咧即係alkane 即係全部都係 H2 啦，CH bond 啦，咁 suppose 個 structure 就係咁樣。呢嚿嘢如果佢 convert 佢做做 propene， 咁即係變 C3H6 啦，係咪 ？element 上面咧就冇變嘅，變嘅係咩咧？佢個 structure， 即係佢拆散咗個 ring。咩叫 ring 咧？就係呢一嚿嘢，佢本身係環狀結構，彈翻直佢之後咧變 double bond。好啦，又係睇下佢俾咩資料你啦。佢俾 combustion 你嘅，因為我哋有 cyclopropane 嘅 combustion。咁另外咧，我又有啦嗰個propene 嘅 combustion， 一個2091，一個2058。咁所以咧，我直接寫啦，呢個-2091啦，呢個-2058啦。combustion 即係會出3個 CO2 啦，另外3個 H2O 啦，咁樣。呢個就係個 delta H 我哋要揾，唔夠位啦，我寫側邊啦。
順時針加埋呢個加呢個 delta H 加括弧負2058等於反時針一個負2091，所以個 delta H 係幾多呢？負33個 kilojoule per mole。OK， 好啦，咁咧佢問多你一個細問嘅，我睇條問題再話俾你知啊。佢叫你講 stability of cyclopropane and propene。咩叫 stability 咧？就係、如果個 conversion 啊由呢嚿嘢變咗做 propane，佢係放 energy 嘅話咧，呢隻嘢會 stable 啲嘅。所以咧 propane 咧 more stable 嘅。點解咧？因為咧 reaction 係 exothermic。即係仔細嘅 detail 嘅解釋咧，其實唔使學嘅。不過咧，我即管咧就講啦。